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中山地產梁小姐 Emily。今日嘅話，我嚟到咗澳豐天宇呢個樓盤，同大家講解一下我哋呢個88方3房1衛嘅樣板間。首先我哋入嚟嘅話，呢一度係我哋一個入戶玄關，大家可以做成一個鞋櫃都係冇問題嘅。跟住我哋嘅餐廳嘅話，同埋我哋嘅客廳係做咗一體式嘅。我哋嘅餐廳嘅話可以坐得4到6個人係冇問題。再睇睇我哋嘅廚房。廚房嘅話係做咗一個 L 型嘅設計，跟住我哋嘅廚房3件套嘅話係已經做好咗，交俾大家㗎。有我哋嘅燃氣灶啦、抽油煙機啦，同埋我哋一個消毒櫃。呢邊嘅話都會有一個生活陽台，可以放得落我哋嘅洗衣機、熱水器同埋晾衫都冇問題嘅。大家跟住我鏡頭再睇睇。呢度係我哋嘅客廳，客廳嘅話係有3.2米嘅開間㗎，好闊落㗎。跟住我哋呢邊主陽台嘅話係朝南嘅，睇住我哋嘅花園啦。我哋嘅景都好靚㗎，前面無遮擋㗎。再返嚟睇睇。呢條走廊嘅話係有我哋3個房間同埋一個衛生間，大家睇下，我哋衛生間嘅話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。呢個係我哋一個次臥，放得落一張1.5米嘅床同埋衣櫃都係冇問題，因為我哋嘅空間感嘅話係好大嘅。睇下呢個小房間，開發商嘅話係做咗一個書房，但係其實正常做榻榻米係可以㗎。再睇下我哋嘅主臥啦，主臥嘅話放得落我哋衣櫃同埋一張1.8米嘅床，空間都係夠㗎。再睇下我哋嘅飄窗，我哋呢邊窗嘅話係做咗1:1㗎，我哋嘅採光非常之好。Hello， 大家啱先嗰個創意樣板間我哋已經睇完啦，我哋依家過嚟睇睇個交標先。首先入嚟嘅話，我哋入戶嘅玄關嘅話咧，都係可以訂咗一個鞋櫃冇問題嘅吓。跟住我哋呢度嘅話，都係餐廳同埋客廳係一體嘅。呢個戶型嘅話係104個方嘅3房2衛。我哋呢度餐廳嘅話可以坐得6到8個人都可以㗎。睇睇我哋嘅廚房先，廚房嘅話都係做咗一個 L 型嘅設計。跟住我哋嘅3件套都係交俾大家嘅，呢度都係有一個生活陽台。生活陽台嘅話都係正常放我哋嘅洗衣機啦、熱水器啦，同埋我哋晾衫冇問題。再出嚟睇下我哋客廳，客廳嘅話係有一個3.4米嘅開間嘅，跟住我哋開發商嘅話將呢個電視嘅背景牆嘅話都係做好咗，交俾大家。再睇睇我哋嘅陽台，都係一樣向南睇住我哋嘅花園嘅，景觀都係無遮擋㗎。再入嚟睇睇我哋啲房間先，經過走廊嘅話，先嚟到咗我哋嘅工位。工位嘅話都係好闊落嘅，一啲都唔壓迫。再睇睇我哋嘅次臥。呢度嘅話正常放一張1.5米嘅床都係可以嘅，朝南邊嘅一個次臥。再睇睇我哋呢個兒童房啦，兒童房嘅話會細啲。呢個係我哋嘅主人房一個套間啦，我哋嘅衛生間。我哋嘅主人房嘅話都係一樣向南邊睇住我哋嘅花園。如果大家對呢個戶型感興趣嘅話，都可以聯繫我睇樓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